好啦，恭喜晒啦，恭喜晒啦！咁啊，今日就星期五，咁啊，所以好多時星期五咧就係呢個物業成交交收嘅時間。咁啊，恭喜晒買家！經過幾個月啦，咁就今日終於收鎖匙啦。咁買家咧就依家喺已經喺即係萬城呢度租緊屋住啦。咁啊，同佢睇過即係都thank you 啊，即係幾好禮貌。Warrington 有呢個好處就係啲揸車嘅態度咧，啲司機態度非常好，即係知我哋係細路出車咧，係好主動去讓。好，呢度咧就係 Warrington 嘅 WA4 Stockton Heath 嗰度啊。咁啱啱咧就經過 Agent 鋪頭啦，咁啊今日咧喺呢度收鎖匙。咁啊客戶咧本身就喺萬城生活緊啦，咁啊跟住咧就都係我一個客戶介紹咁啊同佢講揾啲人啦，咁就如是者就睇過都唔少屋啊，咁最終咧都係揀咗即係依間呢一間。咁我都記得呢間屋咧後尾都有個客都講開，咁啊跟住同佢講我喺呢度用咩價錢揾到一個即係獨立屋，哇冇所謂晒。係啦，咁喺Stockton Heath呢度咧都係比較富貴區。咁我覺得個客戶咧都話咁平，點會喺呢度會揾到一間咁平嘅屋啊？咁我唯有咁講嘅緣分咯咁啊恭喜晒買家啦！咁過程中裏邊除咗同呢間屋嘅緣分之外咧，咁因為屋入邊亦都有啲設備咧係唔係一啲屋會有嘅設備咧，又咁啱買家係好啱用咁所以咧就呢啲可能係整定咯咁而家咧就係喺 Stockton Heath， 咁啊車頭咧就向緊北方向，就去緊呢個市中心方向行。咁將會經過咧就係呢個 River Mersey 呢條大嘅比較闊面嘅河流啊。咁啊而家呢個時間亦都係即係 Beachwater 啲同學放學嘅時間啊。咁左邊咧就係呢個摩森超級市場啦 ，Morrison 啦。咁啊，同客戶都睇過呢間屋都睇過3次咁啊，本身睇一次啦，跟住落 offer 睇一次啦，然之後 final view 之前再睇一次。今日都好充實啦，咁啊幫個客戶咧就去朝頭早就去睇一套櫥櫃啦，咁揾咗一間本地公司，咁啊做一個3D 立體圖，咁啊去同客戶去揀選啦。咁啊中午時間嚟睇一間好，就如果係當然咧個標價嘅話就好抵買。咁目前呢間屋咧已經有7個人落咗 offer可以知道啦。啱睇屋嗰陣時咧都係枕住絡繹不絕有唔同嘅買家嚟睇屋，咁晚啲就會 send 俾即係投資者買嚟收租，咁租金回報都唔錯都有成7厘幾8厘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嗰個低價間屋嘅低價。好啦，咁呢度咧都係屬於 WA4 比較近市中心嘅方向。咁差唔多到屋苑啦，咁唔整啦。咁到呢度咧恭喜買家咁經歷幾個月，咁終於都係咪叫修成正果通常講修成正果終於都收到鎖匙，安樂晒。好，喺呢度恭喜買家，咁到呢度完啦。香港人加油！